total 37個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層75平方兩房嘅單位啦。而家嘅話咧，送埋全屋嘅裝修俾你，仲送埋2個產權車位俾你添啊！呢個門啊，呢啲嘅話咧，裝修咧全部都係整好俾你嘅。廚房嘅話咧就喺呢邊噶啦，吊櫃、油煙機啊呢啲全部齊全俾你嘅。餐客廳嘅話咧，一睇嘅話咧，開間咧去到3.5米嘅，同埋嘅話咧仲有2個採光面嘅。呢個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可以睇翻啊，仲有一個榻榻米嘅，亦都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呢邊嘅。咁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，入邊嘅話咧就係主人房嚇，亦都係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呢邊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75平方送埋裝修，送埋2個產權車位俾你。講埋嘅話咧 ，total 咧都係37個就可以攞低噶啦。首付嘅話咧6萬蚊，月供嘅話咧1300蚊噶咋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呢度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嘅話咧，只需要30分鐘時間噶咋。樓下嘅話咧就有車係免費坐翻我哋嘅關口呢邊嘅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call 抽仔實地睇樓嘅。